Thank you for coming to the 23rd Udine Far East Film Festival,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 the film Just One Day. Today, my name is Kevin Ma, and I am the host of this Q&A session. Today we have a very special guest. She is a longtime scriptwriter, she is a novelist, and now she has made her directorial debut with Just One Day. Please welcome Erica Lee. Thank you, Kevin. 咁導演，我想先問嘅就係，因為你都寫過唔同小説啊，寫咗咁嘅劇本啊，點解你會揀《給我一天》作為你嘅第一套導演作品呢？給我一天咧，其實係我希望同我一啲香港嘅本土藝術家一齊寫俾香港嘅一封情書嚟嘅。咁我諗你都感覺到啦，即係香港喺呢幾年啦，其實同好多城市即係都一樣啦，係即係有好多嘅改變。咁即係香港嘅特別強啲添啦。咁我同我啲本土藝術家嘅朋友咧都有一個狀態就係有時係有啲迷惘啊咁樣，咁跟住我哋咧就發現，喂，不如一齊用一啲藝術去做一啲 self healing 啦，即係治愈嘅嘢啦咁樣。咁我自己就寫一本小説啦，咁而有我個朋友啦就係Thomas 啦，咁佢哋係啲微縮模型藝術家啦，就係 Tony Lai 同埋 Maggie Chan 啦。咁亦都有Urban Sketcher 啦，即係一個叫城市速寫嘅藝術家彭啤啦。咁我哋傾偈嘅時候就發現，其實仲有好多人真係好愛香港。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將香港最美好嘅嘢擺咗喺個故仔度咯。咁跟住就有一個 synergy。咁同佢一齊傾偈咧，令到我即係有翻一個火，同埋覺得係一家人，我想做一個故事，咁都寫咗個愛情故事，咁就揾咗蔡卓妍啦，同埋揾咗蔡卓妍啦，同埋黃祖藍啦嚟幫手咯。咁但係點解會將一個ALS 呢樣嘢同埋呢一個古仔去擺埋一齊？係咪有啲對你嚟講有啲意義啊？定係有咩原因咧？嗱 ALS 咧就係我哋俗稱叫漸凍人症啦。咁即係可能大家熟知嘅就譬如一個科學家霍金咁樣啦。咁呢一個病咧，佢係有一種逐漸會消失嗰個感覺嘅，即係佢個身體慢慢佢會失去嗰個機能。咁但係佢嗰個智力仲係好清醒㗎嘛。咁所以你睇住一樣嘢慢慢消失嗰種感覺，即係好似我哋睇到我哋而家身邊嘅有啲人啊、啲事啊、呢啲環境啊，不停咁樣改變啊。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好講到 vanishing 呢一種感覺嘅，係咁所以就亦都同一啲 ALS 嘅朋友啦，即係其實肌肉萎縮咧係好多種。咁我哋訪問過香港嘅肌健協會啦，咁亦都同一啲朋友仔啊，佢哋傾下同啲病患嘅朋友傾啦。咁就發現即係知道佢哋嗰個處境咯。咁不過我又覺得人間好有情，因為嗰啲病患嘅朋友咧，即係其實多數係男性嘅，我訪問一啲。咁佢哋身邊咧就有一啲好不離不棄嘅妻子啊。咁我覺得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我真係睇到真愛咯。咁同埋我覺得嗰啲 caretaker 啦，嗰啲照顧仔其實都個壓力好大。咁我都想寫一個愛情故仔。係講喺呢一個患難之中嘅真情咯。咁亦都請咗一啲 ALS 嘅2個朋友嚟客串啊。咁我哋真係好盡量好 efficient 咁樣去拍咗一啲 shot 啦。咁其中有一位ALS 嘅患者咧，佢之前係一個演員嚟，咁就係因為佢即係斷診咗之後，佢唔可以再做演員咯。咁所以我哋就一齊去完成一啲夢想咯。咁其實嗱，當然黃祖藍同阿 Sa 都係好有才華嘅演員啦。咁但係喺愛情故事，即係好少觀眾係會 expect 擺佢哋喺一個愛情故事裏邊嘅。咁你點樣去諗到呢一個 pairing 嘅咧？因為我自己都寫好多愛情故仔啦，咁都好點講啊 conventionally 啦，即係好傳統嚟講，啲人梗係希望咧，即係俊男啊、美女啊咁樣啊。咁就算我之前一啲原諒他77次啊，咁都係靚仔靚女咁。咁但係我見到真愛有時真係唔係淨係屬於靚仔靚女嘅，往往靚仔靚女分手得仲快添樣。咁我就覺得其實唔係佢哋嘅專利嚟嘅。咁有時有啲即係
普通人啊，或者係素人啊，咁佢哋仲愛得好真好深添。咁所以我就想揾一個起碼叫傳統上唔係叫靚仔嘅演員嚟做呢一個角色咯。我又睇咗阿祖藍一啲舞台劇嘅演出啦。有一次即係嗰陣時，我揾佢係2018年嘅，咁佢就有一個係宗教性嘅舞台劇啦，佢係做King David 啊大衛王，咁係好一個 serious acting 嚟㗎嚇，係嚴肅嘅演出嚟。咁我就覺得其實佢都有另外一面喎，可以發掘喎。咁如果我作為新導演，我又想試新嘢，咁再加上其實我自己都同好多笑匠合作啦 comedian 啦，咁譬如周星馳啊，或者我再好耐之前都接觸過許冠文先生啦。咁其實發現咧啲笑匠咧，佢哋喺鏡頭之後其實好嚴肅嘅。咁呢一面咧，我就想帶俾觀眾睇咯。咁而阿 Sa 咧就即係我哋喺創作嘅路途上都係個真係好夾嘅，甚至後尾喺初期之後，我哋都相應係閨蜜嘅。咁我不斷希望同佢發掘一啲新嘅角色。咁今次亦都係俾佢做一個普通人，一個銀行職員。咁咧佢又同我講，佢好憎做嗰啲銀行 banking 嘢，但係咧我真係可以 convince 到佢跟我去入一間銀行揾我一個銀行經理嘅朋友，然後佢就坐喺度 observe 人哋去點樣即係照顧啲客人啊咁樣。因為其實咧我自己住喺一個老區啦，咁嗰度有好多公公婆婆咧，好中意咧走去啲銀行嗰度咧係打等啊，飲杯咖啡啊咁樣。咁嗰度我有時問我啲朋友，佢話其實佢好多時候嚟傾偈嘅嚇，都係一個社區中心嚟嘅，真係估佢唔到。咁阿 Sa 就做一個咁嘅角色咯，係好貼地。咁祖藍嘅佢做，因為 ALS 嗰個病患者都好有困難，都好有挑戰性啊。佢有冇跟你一齊去做呢個 research？ 佢有啊，同我一齊去訪問嗰啲病患者咯嚇。咁佢除咗當然啦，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因為佢係一個喜劇演員，而家要做一個咁嚴肅嘅角色啦。咁但係我好希望大家俾一個機會我嚇，唔使俾機會佢啦，俾我啦。咁另外就係佢喺入邊係做一個 urban sketcher，即係一個城市速寫畫家啦。咁佢就揸住支筆咧，就同時間比賽嘅。你拆到邊咧，我就畫到邊嘅。咁佢亦都真係跟咗我嗰個urban sketcher 嘅朋友阿彭啤咧，就真係我哋周圍去畫畫咯。咁有時坐喺啲垃圾堆隔離啊，咁我都真係見到佢即係俾蚊咬到成隻腳都係蚊爛啊咁樣。咁但係我哋好 enjoy 啊，因為我哋好似做翻我哋以前中學生咧去寫生嗰個。即係嗰種，佢話我真係好耐冇試過咁文青啊咁樣。咁今次即係你幫邱禮濤導演都做咗好多套戲嘅編劇啦。今次佢又做你監製，你又做翻導演。咁其實嗰個合作嘅關係，今次有冇唔同咧？你哋今次係點樣合作咧？其實佢做監製，佢都俾好大嘅自由度我嘅。咁尤其是拍即係傾向叫一啲女仔啲嘅嘢啦，或者係一啲仔細啲嘅心情啦。咁點講咧？即係我同佢不嬲嘅合作咧，就係如果即係我會咁分電影嘅，因為我即係近排即係做完媽咪個未做完媽咪，但係我個女都18歲啦，咁我可以返學校讀書，咁我讀嗰啲心理學，咁我就用心理學咧嚟分類電影啦。咁我覺得如果Herman 要拍一啲adrenaline 嘅或者係咖啡因嘅即係腎上腺素嗰啲咧，咁當然佢會作主啦。咁即係佢知道點樣去令觀眾有嗰種荷爾蒙啊嘛。咁但係佢亦都會有一啲位置咧，佢係會問翻，喂，咁你女仔係咪咁睇㗎？會唔會暴力咗啊？咁樣啊？或者會唔會個男主角隔離個女朋友係應該會點樣咩反應咁樣？咁調翻轉，譬如給我一天，我會覺得係呢啲叫安多芬電影咯。即係大家希望佢有一種溫暖啊，心頭有種感動啊咁樣。咁呢啲我又會問我會唔會靚得滯啊？或者喺尤其是喺 technical 方面啦，喺技術上方面，佢都會幫到我好多咯嚇。今次另外一個我諗睇到個 poster 個亮點就係套戲嘅攝影師就係杜可風啦。咁都比較少見到佢而家喺香港拍戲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兩個嘅合作咧？其實我今次拍戲咧就揾咗邱禮濤
做監製，揾咗杜可風做攝影師咧，我覺得真係好幸運，因為我覺得我係上咗一個電影學生好夢寐以求嘅 master class， 仲要係 double master class 嚇。咁杜可風係即係我個感覺咧，我覺得cinematography is the face of the movie， 即係佢直頭係電影個樣貌嚟㗎嚇。咁杜可風嘅鏡頭，我會點樣形容咧？佢係俾到啲好有氣質嘅鏡頭嘅畫面我咯嚇。咁點樣同佢合作咧？其實開頭因為我又咁新啦，佢又咁成熟兼咁有經驗啦，我真係唔知點樣同佢溝通嘅。咁但係後尾我就揾到個方法，就係用電郵即係 email 俾佢嚇。咁每一次就即係會解釋俾阿大師聽咧。我哋叫佢老爺嘅老爺，點解我要呢個 shot 咧？係點解？即係呢一個係我細個嘅一啲願望啊，或者我喺以前細個邊度睇過呢樣嘢啊，即係我要感動佢咯。咁慢慢咧，佢喺電郵度咧，佢好多鼓勵俾我嚇。咁佢好得意嘅，佢亦都有時咧，佢會兜頭兜面係會批評啊。咁但係轉頭咧，佢亦都會好溫柔嘅喎，得㗎啦。咁跟住你今日做得好，我俾杯啤酒你飲咁樣咯嚇。咁佢同我講嘅説話我都好感動，就係佢話呢套電影會，佢話 This movie is going to change your life， 即係佢話我拍完之後會改變我嘅人生。但係我起碼我對即係生命嘅睇法係會唔同咗咯。即係我感覺到克服咗好多困難，即係做完第一次導演之後，克服咗好多困難，就的確我會覺得其實應該冇乜嘢再難倒我㗎啦。第二套戲都應該會都幾有挑戰性應該。咁每一套新嘅電影都會有佢嘅挑戰性咯。但係第一次就可能會有一啲，因為我好運啦，因為好多大師同埋好多人係喺側邊幫我啦，公司亦都有好多同事啊咁樣，佢睇即係可能佢哋都感受到我哋想做呢一套電影嘅原因啊，係嚇咁，所以其實真係中間遇到好多好感動嘅嘢，即係有漸凍人嘅朋友幫啦，咁甚至有啲朋友，我哋入邊阿祖藍有隻貓嘅，咁嗰隻貓都有個故仔，係一啲好心人執咗一隻三腳貓，咁嗰隻貓最近走咗啦，咁咯，所以入邊每一個角色啊，每一個劇情情節啊咁樣都其實後邊係好多故仔嘅嚇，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已經做到一樣嘢，就係我係給我一套而去建立咗好多回憶咯。好，我哋就講下啲我哋今日帶咗好多嘢嚟，我冇 expect 會帶，但係而家有個 prop 就可以幫到我嘅，即係呢度有 urban sketch 啦，跟住有啲模型啦，呢度都有一個啦，跟住套戲裏邊都最尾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模型嘅展覽啦。可唔可以講下個製作過程啊？點解會用呢啲嘢去幫助呢個故仔咧？我透露下你俾我嘅問題當中有一條，你話我係呢套電影係對於香港一啲 landmark 啦，即係景點啦，有啲回憶嘅。咁啊，其中而家我答咗呢條問題先啦，就係呢一個天星碼頭咯。因為我覺得天星即係我講第三代嘅天星碼頭咧，其實就係即係好多香港人嘅，即係呢而家呢幾代嘅香港人嘅回憶啦。咁因為除咗天星碼頭隔離，佢個建築群入邊有咁咪隔離有皇后碼頭啦，後邊又係呢一個大會堂啦。咁我細個幼稚園咧就喺大會堂度咧行畢業禮嘅。咁但係我亦都見到香港人會喺嗰度結婚啦。跟住生咗仔之後，會帶啲小朋友去個 library 啦。咁又或者係平時有人去飲茶啊，或者睇到好多 show 啊。咁我覺得嗰個都係一個香港嘅縮影嚟。咁亦都因為後望住個維港啦，咁所以嗰個建築群對於我嚟講係我覺得好似係香港嘅心臟啦。咁我喺講呢一套即係我喺想寫呢套電影嘅時候，我就同 Thomas 啦，即係阿 Tony 同埋阿 Maggie 講啦。你可唔可以整翻個香港人消失咗嘅景點俾我啊？咁樣我就係想愛呢一個天星碼頭。咁佢哋真係整咗俾我嚇。咁呢個佢嗰個過程係都好漫長嘅，都
整咗成我諗差唔多1年嘅時間咯，係啊。即係嗰個電車，我記得最記得就係最尾 end credit 嗰個有個電車嗰個 cam 嗰個位㗎嘛。係嗰個直頭好似入咗嗰個世界咁樣嚇。係啊係啊。咁因為我哋每一次上去阿 Thomas 嘅 workshop 咧，無論係同阿 Doyle 上去啦，或者阿 Herman 上去啊，或者兩位演員啊，個個上到去一見到嗰啲微縮模型咧，都係得一個反應嘅，就係不斷 repeatedly， 哇咁樣咯，即係好多回憶翻晒嚟嚇。咁而我哋真係俾翻一個第3代嘅天星碼頭香港觀眾。呢個阿 Sa 同阿祖藍都係 Thomas 做嘅。呢個有啲3D 嘅打印嘅嚇。OK。咁嗰啲 urban sketch 你啱話祖藍有跟埋一齊去畫，咁佢畫嘅 sketch 有冇擺落套戲度啊？佢有啲畫擺咗落去，即係喺佢屋企入邊咧，你會見到有啲祖藍原來佢以前都係中意畫畫嘅。咁可能佢而家比較忙咯咁樣嚇。咁有啲係真係佢自己嘅畫嚟嘅嚇，尤其是彩色嗰部分嗰啲就係佢嘅畫咯。咁但係如果係urban sketch 嗰啲咧，就我哋都揾咗阿彭啤幫手啊。你啱啱講答咗個 landmark 個問題，因為我自己喺觀塘大嘅，咁所以我哋入邊都有講漁文科。係啦，所以我叫漁文科，我自己都啱就重建咗啦，即係已經係冇咗我細個嗰個漁文科，所以我都有嗰個即係有少少感動，我自己講漁文科嗰度。係，因為即係嗰個就係我自己掛念嘅 landmark 咯，嗰個就係。即係我哋都想係入邊講下呢個保育嘅問題咯。咁即係點解我會講第3代嘅天星碼頭唔緊要咧？就係佢係啟發咗，即係我哋嗰代人係真真正正去爭取保育啊！係就係我覺得係由嗰個由天星同埋皇后喜帖街嗰幾年開始，我哋個 awareness 係強咗好多。咁譬如近排即係主教山嘅儲水庫啊，又或者我哋套戲第一個影嘅鏡頭王都戲院咧，最近我覺得佢哋雖然佢哋會有新嘅動態，但係佢哋都會留翻啲保育喺度咯。咁雖然你係第一次做導演啦，咁但係你喺呢一代新導演之中唔同嘅就係你就喺比較老啊嘛。唔係，你喺行業比較經驗，就同埋因為你第一套戲就有個大電影公司做 backing， 即係唔係話同政府攞啲好多資金啊咁嗰啲。咁你覺得你嗰陣時拍有冇需要話犧牲一啲嘢，即係去或者有冇需要 balance 話你想拍嘅嘢同埋你可以拍到嘅嘢咧？都有犧牲嘅，但係我自己因為可能係都碌咗好多卡咯嚇，都多謝好多朋友，譬如有啲景啊咁樣，佢哋都有啲學校嘅景啊，或者係我都俾呢個製片組like 咗一下，因為我借咗個銀行嘅景來，佢通常好難借銀行嘅景咁可能真係花咗好多年嘅點講啊嘅努力啦，佢哋睇到啦，咁點講同情下我而家呢個超齡嘅新導演啦嚇，咁所以佢哋都肯即係肯借景咯。咁例如譬如如果你 Thomas 啊或者係彭啤咁樣咧，因為佢哋都係睇到我哋想做寫情書俾香港呢件事咯嚇。咁即係如果即係我覺得佢哋嘅藝術應該係都好無價噶嘛嚇，即係如果真係要計翻佢哋拍賣嘅價錢，就未必拍得到噶啦，係啊。咁套戲咁計要問下，套戲拍咗幾多日啊？拍咗22日，係算快嘅。咁你喺做從嚟編劇到而家做導演嗰個里程，即係嗰個 journey 裏邊，你有冇一啲mentor 啊，或者有冇啲 role model 啊？係你好欣賞，或者你係喺嗰度學到好多嘢嘅咧？咁你呢個問題，我首先一定要答話係邱禮濤先。雖然佢唔喺度，但係係啊，佢永遠都喺度嘅。咁因為同佢合作咗成10年啦。咁雖然最初其實我哋識咗成30年㗎啦，係即係我做夢劇院嘅時候已經識㗎啦，但係嗰陣我哋係冇合作關係嘅。咁而我入行亦都唔係因為佢啊，即係Teddy Robin 啊，或者係周星馳啊揾我仲有谷德超啊嗰啲咁樣。咁所以我同佢係喺我寫劇本之後嘅我諗都寫咗成
年先再同佢合作咯。咁都真係合作無間嘅咁樣。咁啊喺佢身邊有時係偷師啦嚇，或者又聽佢點樣去真係直接解釋啦，都係學到一啲嘢嘅。咁所以佢嘅名字一定要講噶啦。同埋一啲做人嘅道理咯嚇，都係可以喺身邊睇到嚇。咁我有時覺得學做導演都係學做人嘅嚇，因為你有咁多事情，咁多人要處理啦嚇，即係點樣可以盡量令到個個都開心啊，冇辜負人啊等等啊嚇。咁如果你話真係外國嘅睇嘅，咁我就會覺得 Orson Welles 啦、Citizen Kane 啦。因為你而家睇翻佢都係新導演嚟嘅，即係佢拍嘅 Citizen Kane 嗰陣啊，佢當然佢係一個好出名嘅廣播人啦，已經做咗好多廣播劇啦。咁但係喺畫面嚟講，佢都係第一次啊嘛。咁而家睇翻都覺得佢真係好有前瞻性咯，同埋應該克服咗千千萬萬嘅困難，再加上佢幕後嗰啲壓力啊，或者佢能唔能夠套片能夠宣發到啊嗰啲，咁你真係知道佢真係一個強人嚟啦，又可以 stand the test of time 啊。咁仲有一位就係 Christopher Nolan 啦。咁因為你如果中意 Christopher Nolan 嘅人咧，你睇到佢嘅成長嘅。佢係喺同一個 topic 度咧，你見到佢由Memento 啊到 Inception 啊 Interstellar， 佢講time space 嘅嘢，你見佢係越嚟越深、越嚟越廣咁樣嘅嚇。咁仲有一位咧，我都要多謝嘅咧，就係香港嘅一位女導演彭秀慧。咁佢咧就冇 show， 即係佢冇tell me how， 但係佢 show me how。因為有一次咧，佢嚟我電台嘅節目訪問。咁佢就係講咗佢嘅故仔俾我聽，佢話佢以前都係個編劇嚟嘅，咁但係佢做咗幾個月就冇做啦，因為佢頂唔順。咁跟住我話可能我冇做導演嘅問題就係我係一個幾順從嘅編劇嚟嘅，咁我又真係可以做咗幾十年。咁我諗如果我早啲頂唔順嘅，可能我會早啲做導演啦咁樣。所以阿彭秀慧同我做完嗰個訪問之後咧，我哋喺停車場傾咗好耐。咁跟住我覺得其實都史上係有人做到嘅喎，咁樣不如試下啦咁樣咯嚇。咁所以我都話如果將來有訪問，我會多謝阿彭秀慧嘅。哦，咁你今次又做到呢樣嘢？係啊，做到啊，多謝到佢係。咁你今次即係你跟咗邱導演咁耐，今次你做第一次導演之後，你有冇終於覺得佢即係同情佢，或者終於理解咗佢咧？好似其實我真係有咁同佢講噶，我話我做導演咧就係想明白你多啲，即係因為即係你知喺香港嗰個架構咧，我會覺得香港係導演制噶嘛嚇，即係好多嘢都係因為其實始終你一個藝術品你唔能夠係group thinking、group decision 噶嘛，你最尾係要導演制。咁但係當然有啲人又未必同個導演係完全諗嘢一樣噶嘛。咁但係你點樣可以即係令到每一個人都係 on the same page 咧咁樣咯嚇。咁所以我做咗一次之後，我諗我會更明白導演呢個崗位係點咯。咁如果將來再同佢合作嘅時候，我知道幾時要收聲噶啦。係。好，咁近年即係我諗都有多咗好多香港電影係講所謂嘅本地嘅題材啦。咁《吸我一天》就淨係講到話保育啊，香港嘅保育嘅過程啊，即係就係一個非常本土嘅電影。咁你拍嗰陣係咪真係諗住話拍俾香港嘅觀眾睇啊？同埋你覺得有冇話一個需要就係話我要拍一套香港嘅電影俾香港嘅觀眾睇咧？其實做咗咁多年電影咧，咁咧就你話我哋係咪冇嘗試去計算咧？又唔係嘅。咁但係因為基於呢一個係我嘅初戀情人咧，我覺得同初戀情人係唔使咁多計算嘅。咁我就中意拍咩係拍咩咯。咁正如我頭先講係即係2017-18年到嘅時候，我真係需要一啲 self healing 咯，即係一啲治癒咯。咁我中意寫咩就寫乜嘢咯。咁尤其是做編劇嘅時候啦，咁我哋係即係講香港做編劇好多時候都係要 serve 個導演啊，或者電影公司啊，或者係 serve 其他人噶嘛。咁所以今次有呢個機會，我就真係想忠於自己咯嚇。咁
嗰個即係喺2017年、18年之間，我就係好想揾翻即係揾翻一種對香港嘅愛，呢個係最緊要嘅嚇。咁你話講一啲即係香港係一個好本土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香港亦都係一個好國際嘅城市咯。即係有啲外國人啊愛香港仲多過香港人，我真係見過係咁樣嘅，即係好嚇，即係可能即係好似我哋太熟啦，同香港即係同啲屋企人太熟啊，有時不如冇咁去好親切啊咁樣，或者冷落咗佢哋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套戲係除咗拍俾香港人睇，係拍俾所有中意香港人睇。咁而且入邊係有一啲universal values 噶嘛，即係一啲普世價值噶嘛。我諗喺好多地方唔係淨係香港嘅，只要係佢係發展緊嘅一個城市咧，你都會見到呢一度拆咗，嗰度又起，跟住即係雖然佢可能會起啲好似好靚嘅嘢，但係俾你嘅感覺係唔同啊嘛嚇嗰個嚇。咁所以我諗呢一種希望喺保育同埋發展當中得到平衡嘅，即係呢一個想法咧，我諗其實喺地球上好多城市入邊嘅人都有嘅。好，咁最後一個問題啊，你而家就拍咗第一套戲啦，咁你做咗新導演啦，你而家睇翻之前，你覺得一個香港嘅新導演需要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喺呢個行業生存咧？新導演啊，新導演真係做一次嘅啫吧？如果香港金像獎係有兩套嘅，兩套㗎嘛，咁我都係有乜嘢啊？我覺得真係 passion 啊，係啊 passion 啊嚇。如果你冇 passion 咧，就係你好難去開發到你自己嗰個夢想。即係我覺得其實香港年青人啦，或者我唔算年青人啦，所以我冇申請首部劇情啊，我留翻啲資源俾後生仔嚇。咁我諗即係好多人都好有夢想，好有 idea 嘅嚇，但係點樣去將嗰個 idea 成真咧？其實就係你嗰團火咯，真係用翻周星馳嘅説話啦，即係你要有夢想，如果唔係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咯嚇？咁所以嗰團火係好緊要。咁我亦都好多謝即係我嗰團火係冇熄咯。即係其實我睇翻我原來喺20歲大學畢業嘅時候咧，嗰陣我唱歌咁嘅夢劇院，我睇翻一個訪問咯。我嗰陣講過自己想做導演嘅，咁但係後尾做編劇做得好順利啦，跟住又結咗婚啦，生咗小朋友啦，要照顧小朋友啦，咁當中又試過患過腦瘤啦，即係我個腦有腦下垂體，唔係感冒啊，真係有個瘤嚇。咁我都即係喺人生當中都經歷過好多點講struggle 啦。咁跟住如果我覺得而家我去到50歲之後可以做導演，其實對於我啲師奶朋友嚟講都係好震驚嘅一件事啦。佢哋都好開心嚇。好。So that's all we have time for today. Thank you, Erica, for talking to us. I hope that you have a second film very soon, so your friends can be more jealous. So yeah, that's all we have time for today. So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 Thanks, Udini.